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 Top Deck 嘅遊戲王 Channel 啊！今日要睇比賽咧就係5月12號嘅 Top Deck 遊戲王比賽啦。咁當日咧就有17人參賽嘅，咁啊17個人咧其實都接近係用唔同嘅卡組噶啦。咁啊比較突出嘅 RS 啦，咁啊有2副，咁一副咧就純 RS 嚟嘅，咁啊另一副咧就黑魔族嘅 RS 啦。咁啊仲有15副其他卡組嘅。咁啊詳細戰報咧咁啊可以喺個影片欄下面見到啦，同埋咧喺個 Facebook 專頁度揾翻嘅。咁啊睇下咧決賽兩個小眾嘅卡組先，咁啊係呢個白心玩具黑魔啦，咁啊對呢個異響明黑魔嘅。咁啊白心係一個1205嘅新系統啦，咁啊配合埋呢個玩具系統咧，咁啊可以做到揾2卡做大台啦。咁啊佢亦都有擺荷魯斯系統啦，咁啊亦都有擺黑魔呢個外掛系統嘅。咁啊透過啲外掛系統咧去增加呢個卡組嘅 power 值啦，因為本身個卡組咧做嘅終端就唔夠大啦。咁啊如果要喺環境入邊咧同其他卡組競爭咧，啊必須要咧搭啲外掛系統嘅。咁啊黑魔同荷魯斯咧，咁啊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啊無論係星數上啦，咁啊定係個系統單卡 power 上咧，咁啊都好配合到呢個玩具嘅。咁啊有興趣朋友仔咧可以參考呢個卡組啦。咁啊至於阿渣渣咧就用呢個黑魔異響明啦。咁啊黑魔系統同呢個異響明咧個配合度首先第一啦，咁啊呢個惡魔之星咧係呢個光屬性惡魔族啦，咁啊可以俾呢個榮勝檢索啦，咁啊而另外呢張卡咧亦都可以拎一咧，咁啊做呢個棺材佬，咁啊做翻呢個黑魔展開嘅，咁啊而呢個淑女咧對呢個天魔嘅星選機咧，咁亦都可以加翻入手牌啦，咁啊然之後再喺未用通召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啊通召出嚟咧去做後續展開嘅，咁啊配合度都相高，咁啊但係呢個卡組 power 咧就相對上冇其他卡組咁高嘅，咁啊打到決賽咧其實都好犀利噶啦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可以多下個比賽片段先。好，咁啊 Game 1咧就右手邊啊印度聖女即係劍城嗰邊咧就先攻嘅，咁啊第一動咧先通召隻4星嘅狼啦，咁啊狼效果咧就執咗個白心魔法嘅，咁魔法效果咧就可以 deck 到啦，咁啊執一個白心嘅怪獸上手，咁但係呢度咧就已經本身咧揸住咗隻2星嘅小白啦，咁啊所以咧直接 cost 咗張魔法咧就特召小白，咁啊小白落地嘅時候咧檢索一個本家嘅怪獸上手，咁啊縱使咧咁啊左手邊交 G 啦，咁啊右手邊咧就劍指咧就打咗個 G 嘅，好，咁啊個魔法咧就蓋低翻嘅。好，咁呢度咧就出咗個6星同步啦，出咗個魔性啦，咁啊食咗後面個魔法，咁啊執咗個陷阱上手，咁啊然之後咧就4星效果咧就自身場上有白心怪咧特召上場，咁啊又 cost 咗手牌個陷阱卡抽1，咁啊陷阱卡咧就會自己 set 翻上場嘅共通效果，咁啊之後咧佢就做個天月啦，做翻個黑魔邊嘅展開嘅。好，咁啊呢啲咧就skip 咗嘅啦，可以唔講嘅，基本上大家都知嘅啦。咁啊出咗個本家男人啦，咁啊然之後咧墓地嘅4星咧共通效果就攝翻個同武甲 extra 咧就起跳上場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做到個黑魔靈2，咁啊然之後出咗個融合獸啦，咁啊融合獸嘅效果咧就拉翻墓地個男人上嚟嘅。好。呢個男人咧就執上手啊，之後執咗個榮勝啦，榮勝咧就 deck 檢索魔軍神特召魔軍神啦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出咗個阿尼瑪，咁啊然之後咧呢度咧就先做咗個拎3魔皇后先，啊魔皇后效果咧就拉翻墓地一個魔士族上嚟，咁啊拉翻咧個4星怪上嚟嘅，咁啊即係4星嘅狼啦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呢度再做個拎2 SP 女。咁之後咧，墓地融合獸咧就使翻個努力入 deck 啦，咁啊燒咗對面千二血，咁啊結束回合啦。好，去翻渣渣嘅回合啦。咁啊第一動咧先用天使星效果咧揼呢個天魔星選機，咁啊拍低咗呢個惡魔之星。咁啊星選機效果，因為你有2邊 P 落墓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加翻入手牌嘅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就通召呢個星選機，咁啊執咗呢個場地，咁啊中我 lockback 嘅嚇，超痛呢個位係啦。咁啊左手邊咧就好彩有個拇指咧就打咗個 lockback 度啊，如果唔係成日展開唔到噶啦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就開咗個選擇啦，咁啊右手邊咧就交埋個灰流嘅。好，入 battle，咁呢度咧就開咗呢個白森林嘅陷阱啦，咁啊 deck 跳咗個2星嘅小黑出嚟，咁啊直接加速同步，咁啊出咗個大月書，咁啊直接接低對手嘅星願機啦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墓地嘅小白咧就用自己效果咧就 F 翻入手牌嘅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佢就 P 召喚出咗個魔之星啦左手邊，咁啊然之後抄咗墓地個選擇效果，咁呢度咧就開咗個
扣血效果啦。咁左手邊咧就開咗個 SP 效果，勾咗個惡魔之星嘅。咁渣渣咧就執咗個不調和上手，開扣血效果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將自己墓地一張異響名卡加入手牌。然之後場地累計3方咧搶咗隻怪獸過嚟嘅。好，咁呢度咧就結束回合啦。好，SP 效果咧就解決翻啦。End turn 20方上場啦。去翻右手邊回合。第一棟咧先用個黑魔嘅效果起跳啦。然之後咧就男人裝咗個靈兒啦。呢度咧就個白心小白咧食咗個裝備咧就特召上場，然之後檢索咗個狼上手，然之後通召個狼咧就檢索翻個本家魔法上手嘅呢度。好，咁呢邊咧就先做個同步召喚4+6出個花騎先啦。然之後咧就再出埋個本家嘅魔聖。咁魔聖落地咧 cost 咗手牌個魔法啦。然之後咧就令到OK 墓地嘅小白咧就起跳到上場嘅。好，然之後咧再做個8星同步啦。8星同步咧就執翻墓地一個魔法上手，執咗個榮勝啦。然之後咧就開榮勝，特召呢個努力，左手邊嘅投降啦。呢個比賽咧大家可以無視因為佛誕咧就已經過去㗎啦。好快咧就嚟到呢個 Game 2啊。好，Game 2咧左手邊先攻，第一棟咧先開天使之星嘅效果啦，抌咗黑山羊啦，拍咗個惡魔之星嘅。好，然之後咧就開咗個黑魔嘅榮勝啊！好似而家冇黑魔就玩到遊戲王咁啦。好，然之後咧就抌咗努力特召，中咗真係 G 係啦，抽一呢邊咧就直接 end turn 啦，唯有。好，睇下可唔可以咧右手邊直接一 turn 咧就打爆啦。似乎 OK 喎。先開玩具箱，卡組咧就 set 咗個坦克同士兵去後場嘅。好，呢兩張俾人 cost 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咧就觸發咗呢個起跳效果。呢度咧再開多第二個玩具箱。呢個玩具箱咧就直接 cost 咗嗰兩個玩具怪獸落墓地。然之後咧左手邊交 G 嘅捉一，然之後咧右手邊咧就抌鎖料唔俾佢繼續捉嘅。然之後佢就通召呢個努力咧就變咗個黑魔官。你見到呢邊係冇白森林嘅展開咧，都能夠咧做到個幾大嘅舵出嚟噶。好，而且係中緊鎖料嘅情況之下。好，繼續咧呢邊就黑魔邊嘅展開啦。使翻兩個惡魔入去啦，出咗呢個6星嘅融合獸。融合獸效果拉翻墓地嘅男人上嚟。呢度兩個6咧就先出咗個永遠淑女先。好，淑女效果啦，堆咗個男人落去。然之後咧就再 deck 度堆個小黑。然之後咧，坦克咧因為長手玩具箱咧，可以拉翻墓地個小黑上嚟啦。小黑再食咗個多餘嘅玩具箱咧，deck 度咧就跳翻個白心。然之後咧就再做6星同步啦。出咗個魔狼出場嘅，蓋低個努力啦。魔狼咧入 battle 打 dam 咧，會穿心，跟住咧就再 double dam 嘅。呢個直接入咗4穿血啦。而家淑女加呢個官咧，打完之後咧，對手咧就剩咧300血。但係下 turn 咧，淑女就算甩咗 con 咧，或者直接拎走佢咧，都會燒多1200噶啦。但係呢個 battle 咧就直接跳埋4星咧解決咗對手啦。今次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如果中意呢邊嘅朋友仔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我哋 Talk Deck 咧逢星期日4點喺長沙灣體育廣場義務鋪咧都會有呢個常規嘅瑞士輪比賽嘅。但係今個禮拜咧，因為呢個遊戲王嘅香港大賽啦，所以咧個比賽會暫停1週啊，敬請留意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